歡迎翻到嚟我 channel 啊，我係 Kenny 啊。跟住今日咧，我哋拍嘅主題咧，其實都算係我啲好普通嘅嘢，即係陪我一日嘅辦年貨片啦。因為我本身其實我每一年咧，我個新年咧，基本上都冇乜節慶嘅感覺嘅。但係唯獨是今年呢個新年咧，就好似會有啲親戚會有機會嚟我屋企，咁變相我就屋企要買翻啲嘢翻屋企啦。咁就今日就陪我一日去辦年貨，同埋買一啲新嘅嘢去俾自己嘅屋企啊，即係有啲床單啊、枕頭套啊、被單啊、腳皮啊嗰啲。咁我屋企其實正常應該屋企咧就要大掃除，會執好多嘢，即係啲廚房垃圾啊、啲鞋櫃啊、房啊嗰啲垃圾啦。咁唯一有一樣嘢咧，我自己覺得我真係對我嚟講係私心推介，我自己都用咗一排㗎啦。咁就係我最近我會經常性用嘅床單。咁基本上個個人都知啦，喺床單嚟計咧，其實個個都會以為係傳統咧，就要托高個床度，跟住就要包含晒四角啦。咁我而家介紹緊呢張床單咧，就會舒服好多，會方便好多。可能有啲人嘅中風人士可能會淨係有一邊手腳會喐到㗎嘛。咁呢一張床單咧，就基本上肯定係幫到你㗎啦。即係如果你屋企人係冇人照顧你，係自己一個去做晒所有屋企嘅嘢啦，啊啲家頭細務啊、拖地啊嗰啲啦。咁如果一啲for照顧者咁樣計嘅話，呢樣嘢對你嚟講都係一個恩物嚟嘅，因為實在太方便。我而家示範俾你睇。咁佢呢個床單咧就會有啲拉鏈嘅。咁我示範一次點樣去換一張床單啦。就咁啱咧，我啱啱飲水滴咗啲水喺個床度，所以我而家要換咗佢。咁我呢張床單啦，咁我呢張本身係床單嚟噶嘛。咁喺呢度咧就有個拉鏈嘅。咁佢個拉鏈咧就咁拉。好，咁係就啱啱咧就已經拉好晒啲拉鏈啦。咁呢度咧就已經扣好翻新嗰張床單啦，因為我本身嗰張藍色嘅嘛，啱啱有睇到。咁我而家呢張床單咧就粉紅色嘅，就只需要拉咁樣啦。咁因為啱啱咧最尾個 part 咧，你咪見到我有拉咗最後一個頭嘅。咁我就而家拉埋嗰一半佢。咁呢張就係本身舊嗰張床單。舊嗰張床單嚟嘅，即係如果可能你哋會比較行動方便啲咧，你換床單咧真係好正，我自己覺得。我呢，尤其是我呢啲又冇人照顧到我，通常自己一個喺屋企會要換床單啊，跟住洗衫啊嗰啲咧，呢個真係超方便。好，跟住拉屎一步啦，就係啱啱拉咗一半個床單位，一扯上嚟，係，咁就換好一張新嘅床單啦。咁即係因為咧，我其實可能你見到我呢度好似唔係好啱 size 啊，其實唔係唔啱 size，係我張床褥係比正常可能薄少少，所以我呢個位係放一啲比較可以放啲厚少少嘅床褥都可以啱用呢張床單嘅。嗱，呢個咧就係個 demo 啦，咁呢度咧就係個底嘅，即係啱啱都講咗一個底噶嘛。咁呢個就係面頭，咁面頭咧佢啱啱咪話有個拉鏈嘅，就係呢個啦。咁呢個拉鏈拉晒四角。咁你呢度見到都有個呢個個頭啦，即係當你拉晒四角啦。咁我唔拉晒啦。咁呢度咧就變相你一塊咧就係啱啱我哋所睇嘅面頭嗰塊嘢啦。咁你就可以好輕鬆去換到一陣你自己屬於你嘅床單咯。因為我自己大家都知，其實我係有一啲啲手腳偏向比較冇力啊，同埋我平時屋企係冇人照顧噶嘛。
咁換床單變相呢啲，咁基本上係人都係換床單，都可能2、3、4個禮拜或者1個月嘅時候，咁我又冇人照顧嘅情況，咁我換床單自己會換得好辛苦，加上而家最近所以就最近我就用緊呢個 border， 就係我覺得會好方便啦，因為全部真係齋拉鏈嗰陣，其實好話唔好聽，即係你當你試下想像下，你個人坐咗上去，你直頭喺普通角落頭拉個拉鏈，跟住呢度拉到去盡頭啦，咁就換完㗎啦。所以其實呢個我自己覺得真心推介一啲偏向比較唔方便，又或者可能一啲照顧人士、照顧者咁可以幫手幫輕下屋企人啊，又或者嘅一個小產品。呢個我覺得真係真心推介嘅，呢個真係超好。佢呢度有好多色揀㗎，有紫色啦、啲湖水綠啊、藍色啊、米色啊嗰啲嘅。但係我自己平時咧，我就會用綠色啦，同埋呢個藍色。藍色呢個好靚㗎，但係只不過咧我就可能有啲人就會唔係太過中意，因為太過淺色啊。我自己就好中意，同埋呢個係絲質嘅。咁正常普通嘅床單咧，係咪唔會係絲質嚟㗎嘛？係其實都有嘅，但係只不過呢個絲質，我覺得我自己用過一排，我自己都覺得好舒服。呢個係又係佢哋最近陳仔嘅一個 crossover 嚟嘅，佢個紫色啊，同埋佢一個藍色咧，就係而家後邊新呢個啦，呢個都好靚㗎。啱啱又買咗2張床單咧，而家就翻去洗咗之後，星期5可能新年前就換啦。就喺間鋪頭啦，個牌子名。如果大家有興趣就過嚟呢度買啦，因為呢度咧佢就有幾間分店嘅，一間咧就呢度東港城坑口嘅，咁另外一間咧就喺呢個北角同埋呢個尖沙咀。我哋嗌咗嗰個蘑菇湯同埋嗰個熟牛湯。呢一個咧就係我平時過親嚟都一定會嗌嘅意粉，因為咧我中意佢嘅意粉咧，佢個硬度係啱啱好，因為我唔中意太腍嘅，佢呢個就硬咯，比較硬身啲嘅，但係我 OK 幾好食。同埋咧，大家過嚟呢度食嘅話咧，如果中意係蒜頭或者蒜片啊、蒜蓉嗰啲咧，呢個意粉我覺得係必嗌，因為佢係好重蒜味嘅，好好食我自己覺得。同埋有一樣嘢想同大家講，有冇邊啲係收納嘅大師？有冇人可以 comment 俾我聽點樣去將啲衫褲鞋襪啊，或者一啲雜物嘅嘢可以收納得好啲，而又方便自己攞咧？因為我就對呢啲真係一竅不通，所以我又唔知點樣執好。我都係不停係咁買箱，跟住之後就將一啲唔係好用嘅嘢就全部塞晒去，就係咁樣。如果大家知嘅話，可以喺度下 comment。出晒煙喎！呢個就係啱啱個炸生蠔啦，我第一次嗌就未食過，因為我冇晒啲濕紙巾同埋口罩。其實我覺得咧，二貨埋咧，我覺得大家可以買定啲口罩，因為唔知點解個感覺好似準備就嚟又再爆多鑊。佢有枕頭啊，但係買枕頭應該都唔會喺度買啦，係嘛？因為咧我換咗床單、啲被單啊嗰啲，但係我諗緊買唔買枕頭喎？因為枕頭冇換啦，但係其他嘢全部換晒。我哋嗰日咧，嗰次3月咧，我哋咪機場度扭咗個哈利波特扭蛋嘅。跟住呢度咧，我又見到一個咧係哈利波特嘅嗰啲扭蛋啊，係依堆嚟㗎，好靚喎！有金碳字啦，有地圖啦，海格架車啦，
跟住個時空個樓啦，嗰條頸鏈，同埋有哈利波特第一集嗰個蛋糕啊，好靚喎，好得意喎！但係我有啲興趣留喎，其實 OK 嘅喎。係啊，但係望落好靚喎，留一個試下咯。好。哦，日本地圖啊！咁輕身都知好嘢。地圖啊，咁樣噶，哦，好得意喎！其實咧，啱啱我扭多咗次，都係紙啊！而家女朋友話想試多次喎。好咗40。係咯，我都係。希望唔好紙，唔好紙，唔好紙。哦，黃色好似好，好啲。好似唔係。好似金探子啊，黃色啊嘛，黃色應該金探子啦嘛。哦，唔係啊，時間啦，哦，好得意喎，係咁樣噶，可以做成頸鏈噶喎，應該可以做成頸鏈噶喎，呢度有兩個嘢。係喎。但係佢個波係，佢啲沙係唔會流落。好得意喎！大家好，我哋啱啱行完當記，我哋用咗150蚊，但係扭咗2張紙同埋一個嗰個係咪叫回憶？我唔記得咗。頸鏈啊！但係回溯頸鏈咧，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有一集咧，係咪講緊佢哋3個啦，即係講阿榮恩啊，跟住妙麗啦，同埋哈利3個係咪翻去之前去救翻嗰隻鷹馬嘅？即係得翻哈利同埋妙麗。咁妙麗係咪有條頸鏈嘅？我哋就抽咗嗰條頸鏈，勁紙咯！黐線，50蚊攞咗張紙翻嚟，啱我哋勁嬲啊！黐線。跟住我哋而家就翻去將軍澳嗰邊，唔係我哋而家係將軍澳，我哋要翻去我屋企附近嗰邊，就要開始買翻我哋屋企啲嘢啦，即係買啲櫃啊，同埋買啲林林沈沈嘅嘢就係。因為我哋啱啱食完個 facial trip 咧，好飽而家，我哋想散下步，可能行翻去啩，唔知真係。但係因為實在太飽啦，原來啲香薰味。買咗咩啊？買一支香薰，換下屋企陣味。我哋嚟到樓下買呢啲咩鮑魚啊、菇嗰啲，因為要買俾女朋友屋企。咁我啱啱喺 friend 咧就買咗依隻香薰啊，即係如果大家都會去 friend 買嘢嘅話就，因為隻味咧就偏向比較甜嘅，咁就係我中意嗰 type 嘅香薰啦，同埋啲香水味，所以我聞完之後諗都冇諗就買咗。好香，佢有少少似係嗰啲洗頭水味嘅。個感覺有少少似。同埋講起一樣嘢，我嗰日有一日咧，我出旺角啦，去睇一間動漫嘅嘢啦，買 puzzle 啊，有好多 puzzle 啊，同埋啲動漫周邊嘅嘢。跟住咧，佢經過，佢見到我係咁睇刀劍神域嘅嘢，跟住佢就俾咗啲 postcard 我，勁好咯，勁正，勁靚啊呢張。有阿斯娜啦，跟住同人啦，同埋有其他人啊，好靚啊呢兩張。大致上間房就執完啦，即係我執好個衣櫃啦。因為衣櫃其實咧，我前幾日我已經執過一次，呢啲衫我已經摺好晒，擺咗側緊，跟住後邊呢度就全部都係啲晾咗嘅衫。跟住下邊都輕輕執過下，所以
大致上間房都可以完成咗，就係執衣櫃，爭呢個階層，執呢個衣櫃，同埋最主要嘅啱啱就係大家見到嘅半桌單。Oh shit！ 呢個就係我先啱啱遮住咗先。咁換完床單，執好衣櫃，咁就完㗎啦。跟住而家就應該要入去執個廚房同埋執個鞋櫃先。